林醫師，唔知點解咧返工咧好忙嘅話咧就會成日有胃氣。其實我都唔係話食得好多或者好急啫，點解都會有胃氣嘅呢？明明唔係食得多食得急，但係坐得耐就會有胃氣，原因係脾胃嘅氣機升降失常。咁我哋中醫認為久坐傷脾，咁我哋脾主運化嘅，我哋身體嘅氣機升降運動係要靠我哋個脾胃去做嘢。咁長時間坐會令到我哋腰腹嘅肌肉變得僵硬，氣血嘅循環會變差，咁腹部嘅氣機就會塞咗喺我哋嘅中間，影響咗我哋胃腸嘅消化，令胃嘅過氣功能受到阻礙，冇辦法順利咁推動胃腸入邊濁氣嘅排出，所以明明食得唔多食得唔急都會有胃氣。另外，工作忙碌都容易導致肝氣鬱結，影響到我哋脾胃嘅運化功能。咁喺中醫嘅角度嚟講，肝克脾。肝係主疏泄嘅，咁肝嘅疏泄同脾胃嘅運化係密切相關，所以當我哋壓力大、忙碌嘅時候，脾胃嘅消化功能都會直接受到影響，所以就會出現消化不良嘅同埋胃氣多呢個問題啦。喺食療方面，我會推介玫瑰花陳皮茶，咁材料有玫瑰花6至8粒，陳皮1片切細絲。佢嘅做法係用滾水沖泡焗15分鐘，有疏肝理氣、健脾同埋幫助消化嘅功效。咁除咗食療之外，我哋得閒可以去下廁所行下、伸展下。咁平時再配合適量嘅運動，都可以提升脾胃嘅運化功能，幫助消化同埋提高新陳代謝嘅。咁溫馨提示啦，咁如果症狀持續嘅話咧，都建議翻大家去諮詢翻你嘅中醫師，針對性去調理，避免因為延誤而加重病情啦。詳情請瀏覽和順堂網站及專頁。